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商機連線啊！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Sam 啊。好多人都同我講啊，而家做生意好難做啊。成本好貴。成本大部分係啲咩呢？第一樣嘢就係你租嘅 office 啦，你請嘅人啦，或者係一啲叫做額外嘅費用啦，搭車啊、運輸啊嗰啲咁嘅嘢啦。今日大家講一講個 office 啦。而家全世界嘅走勢都開始，一間公司裏面有好多員工，一個禮拜係返5日，咁啊，但係其中有2日係 home office。呢個走勢全世界都咁做，同埋而家喺外國都興咗有一樣嘢，就係啲叫 share office。個 share office 就係話，好似喺個商場下邊，有個office。個 office 裏面咧有乜嘢都有嘅，有會議室啦，有運動室啦，有傾談嘅演講室啦，有好多樣嘢嘅。但係裏面發現咗都唔係好多人翻工嘅，佢就係啲人需要翻工見客就翻嚟。大部分時間咧，啲人都係 home office， 因為你做 home office 就唔係一定係朝9晚5噶啦，有可能朝7去到夜晚都照做啦。因為你都唔需要返公司，咁但係你做嘅嘢係咪會係 home office 之後你會停止咗5點鐘之後唔做嘢咧，或者6點鐘之後唔做嘢咧？唔會噶嘛。所以其實想做到有效率嘅話，不如試下做 home office 啦。做 home office 有咩好處咧？第一樣嘢你唔使租啊，寫字樓你而家起碼租一個細嘅寫字樓都要1萬蚊啦。你1萬蚊其實每日都就成300幾蚊嘅利潤喺裏面，咁我覺得大家可以嘗試下減低個 home office 啦，又或者出面租一個叫 mobile office。嗰啲 mobile office 可能嗰啲房啊都唔係你指定有嘅嘢，係你需要同客仔傾偈嘅時候先係出面。因為現時大家鬥好多嘅生意咧，其實個個諗住做多啲生意，其實調翻轉頭會唔會諗下點樣減低個成本，令到你嘅利潤增高翻呢？而從中你可以減低你嗰個unit price，令到你增加你嘅競爭力啦。呢個係我哋做生意要諗嘅，因為喺今年開始，你發現咗好多啲鋪頭都執笠啊！即係代表咗咩事？大家都唔能夠頂得順呢個租金嘅嘢。香港政府如果真係想做好嘅，要令到香港嘅所有租金降低，但係其實香港地產都俾人操控咗，你要改變佢係好難嘅。好多時候你睇下，你要開間鋪頭賣嘢，裡面有幾多 profit margin 已經去咗租金咧？所以當例子咧，我哋有一部分係講緊做超市嘅。你喺屋企，即係以前喺我哋屋村長大嘅情況，你都係喺樓上樓下買罐汽水啊，買公仔麵啊，或者買零食啊，或者買麵包啊，就算買米都買柴米油鹽都可以買到㗎喎。咁嗰啲人冇租金㗎嘛，佢照做㗎嘛。咁有乜好處啫？其實咁樣做法就可以 save 咗好多昂貴嘅租金，就加咗落去嗰啲本錢上高。你而家睇到大陸落嚟都係㗎，大陸落嚟點解啲嘢會咁平？佢冇租金啊，直接由上高 deliver 落嚟。你寧願 deliver 落嚟嘅錢都能夠 compensate 到你嘅租金。你諗下租金個影響力幾大咧？所以我覺得如果你想做個以後諗嘅生意，你就係要諗下點樣將個租金減低佢，或者唔需要佢，咁就令到嗰個做生意嘅壓力就減低咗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如果今日有咩聽到呢個 topic 之後有咩意見咧，可以寫過嚟我哋嘅 email address 啊，係 info@youonline.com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